大家好，一直咧就好想拍維也納嘅雪景，咁啊今日好開心，因為咧琴日維也納咧落咗一場好大嘅雪，咁所以咧成個市區咧鋪咗一層忌廉咁樣，真係好靚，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嚟睇下。咁啊，我哋嘅陣間咧就會去一個納許市場。納許市場咧早幾個月咧就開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叫做 Naschmark 中嘅 Naschmark。我哋去睇睇先。而家咧，我哋一路行過去 Naschmark 中嘅 Naschmark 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咧，側邊啲樹咧，哇，真係鋪晒白色，有晒樹掛，好靚㗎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真係若果想行雪地咧，咁啊記住一樣嘢，真係最初落雪嗰陣時嚟就好啦，千祈唔好咧落咗雪幾日濕隻，嗰啲雪咧就污糟晒黑蒙蒙，嗰個感覺最難受嘅。嗱，譬如話琴日落雪，今日全部係雪地，咁嚟行下又好好，咁好多人問啦，喂，係咪好凍啊？完全唔係。而家其實係0度嘅啫，你大家見到我正話着件長袖衫，加件厚啲嘅羽絨，咁已經 OK 嘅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行耐啲，最緊要咧戴手襪，同埋最緊要咧戴頂帽嚇。咁啊仲有，若果即係嚟冬天嚟歐洲，或者冇嚟歐洲啦，你去哈爾濱啊、北京啊、南韓啊、日本啊咁樣，最緊要咧買對咧係可以喺雪地行嘅鞋。若果唔係有咩事跣親咧，就好大件事啦。嗱，行下，去到呢個 Naschmark 中嘅 Naschmark 啦，呢度咧係開咗2-3個月到嘅啫。咁開嗰陣時我都有嚟嘅，主要係咩咧？嗱，都係俾遊客嘅。咁啊係一個咧農產品嘅市集，咁啊當然佢係有蓋嘅，冬天有暖氣嘅。咁啊呢個農產品嘅市場裏邊咧有好多嘅唔同嘅嘢食啦，咁啊當然仲有咧有咖啡飲啦，同埋佢上邊咧有一層樓嘅，咁啊可以咧上去睇晒維也納市中心四周嘅嘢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嗱，終於嚟到 Naschmark 嘅農產品市集 ，Naschmark 中嘅 Naschmark 啦，納許市場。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店鋪啦。咁啊呢個咧就叫 Gemüseobst，德文咧就係蔬菜、生果同埋啲菇啊。咁啊仲有佢第一檔咧係賣花嘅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先。就係呢度嘅花市同香港嘅花市咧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呢度嘅花咧，基本我大部分係噏唔到咩名嘅。我以為呢啲滿天星啦，有啲花咧我係最中意嘅。除咗蘭花咧，就哇呢啲嘅鬱金香咧，真係鬱金香咧，應該真係一流嗰一流啊！咁啊，又唔係好貴喎，佢係10歐3支啊！咁啊，仲有唔同嘅花啦，一束啦，即係你話男仔帶女朋友嚟，咁又唔好一定送玫瑰啦，咁啊送下鬱金香啊，送下其他花啊，哇！真係賞心悅目，即係我唔知啦，翻去好耐冇行，哇！呢啲〜Entschuldigung, ist das Rose? Anunke, nicht Rose. Gleich hier. Nein, keine Rose. Oh, keine Rose. 原來呢啲唔係玫瑰嚟嘅喎。Entschuldigung, einmal, wie heißt? Anunculus，好快查下先。呢啲我記得咧，呢啲係天堂鳥啊！仲有啲係銀柳啊，有啲嘅。我都唔知係咪滿天星啦，影咗咁耐，即係唔買扎花俾老婆又唔係幾好。諗諗先，唔好喺度講啦，真係。
嗱，咁啊，正話講過咧，呢度有蔬菜啊，有菇類。咁啊，而家咧就介紹大家睇下呢個維也納嘅菇先。我哋嘅雞髀菇喎，又有啲唔同嘅喎。其實我買過呢度啲菇嘅幾好食嘅，相當唔錯嘅。咁啊，當然仲有嗱，佢全部係真係有機啦。呢度講有機啊，真係有機㗎啦。唔同嘅洋葱啦，紫洋葱、白洋葱、黃洋葱，咁啊仲有蒜頭啦、合桃啦，咁啊仲有都係蘋果啦。嗱，你見到蘋果好似唔係好靚仔，因為真係喺樹上面執落嚟嘅嚇。咁啊仲有嗱，我好中意行啲街市，因為你見到啲蔬菜咧係真係好靚嘅，全部靚靚仔仔嘅。真係嚟喺度行下未必買到菜啦。咁但係若果喺度行下飲杯咖啡，買個包食下咧，我覺得係好一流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度菠蘿包啊、雞尾包欠奉㗎啦。咁啊但係有好多特色嘅麵包就係一啲黑麥嘅包，係好硬嘅。呢度嘅人最中意食嘅。除咗你話蔬菜啊、麵包咧，芝士都係呢度嘅主食。咁啊，當然呢度芝士我都唔識介紹啦，9萬種。即係我哋食咧，就係食下啲穿窿芝士啊，或者食下啲即係夾麵包嗰啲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度咧又有好多嗱，其實幾好嘅。呢度即係你話貴咁啊，當然唔係平，但係值得嘅。中意買翻件翻去芝士擺得嘅。嚇？Wie heißen Sie? Mario. Freue mich. Mein Name ist Samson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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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ch komme aus Hong Kong. Really? Ich wohne hier. Great. I'm M. Mario like M. Messi. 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好 ，vielen Dank. 你好。恭喜發財。恭喜發財。Wow, wunderschön. Here, take a focus on this here. We have Arctic char, we have trout, we have grass carp, common carp. 嗱，咁啊 Mario 就介紹咧呢度啲魚啦，三文魚啦，仲有啲真係彩虹鱒魚啦，都係呢度好好食嘅魚。哇，睇下你估唔到喎，其實呢度啲人咧真係食堂虱㗎。嗱，當然你話呢啲帶唔到翻去咧，其實又唔係嘅。嗱，仲有哇，佢有沙律啦，有一啲煙燻入咗樽嘅魚啦，咁啊仲有咧一啲即係 pack 好晒抽晒真空嘅真係嘅煙燻樽魚。咁我食過好多次，其實幾好食嘅。當然你話同香港海魚未必有得比，但係咧亦都真正咧係呢度嘅特色嘅嚇。我哋睇睇先。有人買嘢啦，我哋唔好阻人做生意啊！有好多唔同嘅肉類。有時我都嚟呢度買下餸，甚至買個包嘅。唯一呢度同香港相同嘅咧，就係呢度其實有好多午餐肉。呢度嘅午餐肉都相當好食。作為一個旅遊點，可以買少少糕點，買杯咖啡甚至買樽蜜糖喺度嘆下都相當唔錯嘅。仲有好多特色嘅香腸。Könnten nicht hier aufnehmen? Ja, für mich YouTube-Kanal. OK， 等陣先。你咁樣有送過？等陣先。我介紹話，即係我可唔可以錄影問下人一句就好啲嘅。咁有唔同嘅肉類啦。咁其實呢度若果買嚟做手信咧，返香港唔錯嘅，亦都有一啲唔同嘅醬咁咧就係可能係啲豬潤啊，呢個係豬潤啊，呢個豬潤醬啊，呢個 pate 好興嘅呢度仲有唔同嘅醃製肉類啦，有時翻去送下酒，相當唔錯。我覺得若果你遊客咧，即係嚟呢度，當然啦係貴少少，但係佢又唔係話貴得好犀利。呢度咧就係一間好特色嘅朱古力店。呢度我值得推介。就嚟復活節啦，我哋見到有朱古力嘅兔仔啦、朱古力蛋啦。呢啲我真係，若果香港人嚟到呢度，我絕對建議係即係買呢啲咁有特色嘅朱古力嘅。哇！
schöne Schokolade。我話美麗嘅朱古力啊，全部都係。即係呢啲嘅手信咧，就比較係獨一無二嘅，比較好靚嘅。好嗱，我哋更上一層樓先，上去2樓度，即係上面有個頂睇睇周圍嘅風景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喺Naschmarkt 個農產品市場咧，就出咗嚟行上去佢嘅平台嗰度，我哋睇睇先。嗱，跟住我行啊！第一手視覺，真係我諗對香港人嚟講咧，雪咧真係一個好特別，因為冇啊咁最近嘅係日本啦，或者係韓國啦，或者你去返內地哈爾濱啊嗰啲地方，從來未試過嚇。哇！我自己今日都好開心啊，一個人傻傻更更咁出嚟拍嘢。好啦，我去另一邊，哇！另一邊你見到就成個 Naschmarkt 啦，成個 Naschmarkt咧，早餐又有，午餐又有，飲咖啡又有，凍住一輪啦。做咩咧？梗係落去呢個農產品市集 Naschmarkt 嗰度飲杯咖啡啦。而家係11點零，咁啊，但係咧，真係奧地利人或者歐洲嘅人咧，係無時無刻都係極度中意飲啤酒嘅啊！咁啊，仲有咧，佢後邊咧就有啲嘅醃菜啊，就俾你送下酒啦。咁啊，仲有我見到啲小食嘅，咁啊啤酒唔好飲啦，飲杯咖啡啊真係咖啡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咖啡嘅專門店啦。咁啊，咖啡專門店咧，其實嗱睇睇個價錢先，還可以啦，唔係平，但係遊客區係咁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除咗你話買咖啡咧，係好多個咖啡豆可以買。咁啊，歐洲又近非洲啦，咁啊其實咧係見到唔同嘅咖啡豆喺度嘅。嗱，我就買咗杯 Melange 啦。咁啊慢慢同大家講咧，就 Melange 同埋 Cappuccino 嘅分別啦。嗱，我覺得冇分別嘅基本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好中意咧，真係嘆翻杯咖啡。等陣先，邊等？好，揾個地方嘆一嘆先。好啦，買咗杯咖啡咧，慢慢嘆下先。咁啊，有時去旅行咧，就唔使一定話要好多景點啊，周圍去睇下名勝古蹟。最緊要咧係有啲悠閒嘅感覺。其實我去旅行咧，我諗我最中意咧行街市、行餐廳、行超級市場，同埋行民生嘅地方。咁啊，就唔係民生啊，民生啊。民生嘅地方，即係佢哋嘅衣食住行啊、吃喝玩樂啊，係點嘅咧？咁真係去睇下嗱，呢個咧就真係好民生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正話咧就見到對年青男女啦，傾咗個偈啦，用德文啦，僅有嘅德文啦。咁啊，原來佢哋喺度讀緊醫嘅，都係呢度嘅人。咁啊，佢好有興趣喎，你喺邊度嚟㗎？點解你識講德文嘅咁樣？咁佢以為我旅行，其實我都住咗喺度㗎啦。呢度嘅人咧，其實幾好嘅。可能有啲即係隨時可以傾到偈，講到兩句，甚至有啲真係做到朋友添嘅。呢度真係友善，人與人嗰個嘅戒心啊，或者好安全啊嗰個相處，咁我好中意呢度。咁啊，呢個地方今日介紹嘅 Naschmarkt 中嘅 Naschmarkt，咁有興趣嚟維也納咧，嚟呢度飲翻杯咖啡，買翻啲農產品試下。